恭喜晒，恭喜邊個咧？就係恭喜我身上着緊呢件波衫嘅球隊咧，就係 Zamalek。咁啊 Zamalek 咧喺中文譯名咧，好似叫做森馬力克定係薩馬力克，我都唔係好記得咗啦。佢哋咧就係今年埃及聯賽冠軍得主啊，個會徽都幾特別噶。咁啊 zoom 近啲俾大家望一望啊。咁係一個弓箭手咧，就喺度射緊箭嘅。咁其實成件波衫咧，中間下邊呢度咧啲暗花咧，都係同一個模樣嚟嘅。咁其實咧，佢哋就喺埃及嚟講咧，就係屬於第二勢力啦。攞聯賽冠軍嘅次數咧，係僅次於艾亞里嘅。咁啊，今次埃及嘅大軍名單咧，都有3位球員咧係入選咗啊。咁對於普羅球迷嚟講，講到埃及啦，可能嚟嚟去去咧都係識沙拿啊、馬莫殊啊，咁就兩個都係踢緊英超嘅球星啦。咁當然啦，沙拿咧就即將會離開利物浦噶啦。咁啊，唔知下一站去邊啦。咁但係呢啲就後話啦。咁其實你話加埋其他有個別一兩個球員咧，而家陣中就得4位球員係踢緊歐洲嘅5大聯賽嘅啫。除咗沙拿、馬莫殊之外咧，就仲有效力西甲奧維多嘅希森下身啦。咁但係奧維多就下季就唔喺西甲噶啦，佢哋就降咗班啦，去到西乙。咁啊，仲有就踢緊法甲嘅中堅咧，就係阿迪蒙尼姆。咁其餘咧就7-8成嘅球員咧都係踢緊埃及嘅本土聯賽，咁但係本土聯賽嘅球員當中咧，其實嗰個分佈咧都係主要嚟自3間球會嘅啫，就係頭先我講過嘅 Zamalek 啦、艾亞里啦，咁啊同埋就有一隊波叫做 Pyramids， 咁啊 Pyramids 就即係你翻譯翻做英文即係金字塔啦，咁我又唔係好肯定隊波係咪中文譯名叫做金字塔，咁啊當住係先啦嚇。咁其實就今次大軍名單咧有12位球員咧就過咗30歲噶啦，咁而23歲或以下嘅球員咧，得一個啫，就係正前鋒踢緊巴塞隆拿，係巴塞隆拿 B 隊啊，咁就唔係巴塞隆拿嘅 A 隊，就唔係一隊。巴塞隆拿 B 隊咧就喺西甲嚟講咧，喺西班牙嚟講咧就係第4級別嘅球隊嚟嘅。咁啊呢位前鋒球員咧就叫做阿迪卡連，咁啊23歲或以下嘅球員咧得佢一個啫，咁啊仲要喺國家隊上陣次數咧得1場咁大把啫，好似個感覺咧就係焗住揀啊，焗住揀係咩意思咧？就係國家隊鬼唔知冇後生仔咩？咁但係你求其係咁以揀一個咧，就做下樣俾人睇下啦。咁啊，等大家知道，等球迷知道或者球評家知道咧，其實埃及啊都有啲新人嘅噃。咁但係事實上係咪真係好多嘅新仔咧？其實你睇一睇嗰個大軍名單，睇一睇啲年紀啊、平均年齡咧，你就一清二楚噶啦。上年年尾咧，非洲國家杯第2輪嘅分組賽咧，對住南非嗰場啊，當時埃及雖然係贏1球。咁但係正選陣容嘅平均年紀咧係去到31.2歲，最後生嗰個係馬莫殊啊，26歲啦。咁啊跟住咧已經係去到防守中場嘅馬維艾迪亞就27歲，其他咧好多當日係正選嘅球員咧都係30歲以上。雖然你話嗰場波係贏波啫，咁但係無論如何，埃及都係時候要換血噶啦，唔換血嘅話咧真係搞唔掂。咁我當然知道啦，即係其實埃及咁多年以嚟咧，好多球員咧都係可以踢到好大年紀嘅。國家隊史上咧上陣次數，即係講緊史上有14位球員咧喺國家隊嘅上陣次數咧係100次或者以上。咁當中咧就當然都包括埋主教練嘅荷森哈辛咧，即係今屆賽事埃及嘅主教練荷森哈辛咧喺埃及國家隊咧踢咗176場，好誇張噶。咁但係以前還以前啦，而家還而家，而家嘅足球速率高咗咁多，體力化咗咁多，又趨向年輕化咧，你用以前嗰一套套入嚟而家呢一代咧，好難行得通噶，唔係咁容易嘅。咁其實荷森哈辛就教咗國家隊有2年幾噶啦，咁啊參考翻近期嘅賽事咧，無論你話喺陣式上面咧，都有啲嘢係值得攞出嚟同大家去研究下嘅。咁因為喺非洲國家杯咧第1輪嘅分組賽對住津巴布韋嗰一場咧，其實同埋季軍戰對住尼日利亞嗰一場咧，其實埃及都係用4人防線嘅。咁啊跟住中間啦，由第2輪開始去到4強嗰場咧，中間呢5場波咧就全部都係踢3後衛嘅。咁但係完咗非洲國家杯之後咧，近幾場嘅熱身賽咧又用翻4人防線，咁啊成日都會轉嘅。不過咧就轉翻做4人防線嘅時候咧，成績又好好，贏沙特阿拉伯4球，贏俄羅斯1球，咁啊同埋咧就可以打和西班牙啊，咁啊逼和咗咧西班牙0-0嘅3場波咧都係可以保持不失。咁會唔會喺嚟緊決賽周暫時都係用翻4人防線咧？咁你話近屆大賽嘅成績啦，其實非洲國家杯近5屆咧有3屆都可以入到4強嘅，雖然就贏唔到冠軍，咁但係咧都叫做係有翻咁上下嘅號召力啦，咁啊多數咧都係能夠入到4強，都算係唔錯啦。咁但係世界盃咧，其實近呢8屆啊，佢哋係得2018年嗰屆咧係入到圍嘅啫。咁但係分組賽咧就3場波都輸晒，仲要去到最尾嗰一輪，我都好記得啦，最尾嗰一輪咧就例行公事嚟嘅啫。
佢哋同埋沙特阿拉伯咧都係頭兩場輸晒，去到最後嗰一輪咧都要輸埋俾沙特阿拉伯啊。咁啊未至於30部隊嘅，因為佢哋叫做識得入波啊嘛。咁但係咧就2018年嗰屆咧都係有啲失望啊。咁啊即係因為喺嗰一組咧，你諗住埃及都有少少機會可以爭到出線啦，咁但係最後就包尾出局，1分都攞唔到。咁啊今屆賽事咧就我諗你見到個陣容咧，入選嘅名單咧有樣嘢你都會覺得，咦點解會咁嘅？就係佢哋揀咗4個龍門啊！咁我同你一樣我都唔係好明點解㗎，咁但係我就只能夠話俾你知，嘗試去揾啲原因出嚟啦。咁就係因為上屆同埋前一屆非洲國家盃咧，埃及都係揀咗4個龍門。咁你要我去勉強去聯想下有啲咩可能性，或者係揾下到底有啲咩原因啊理據的話咧，咁我就要講翻咧大前屆啊，2021年嗰屆非洲國家盃啦，當時其實去到16強階段咧，埃及咁喺互射12碼之前啊，嗰場波對住科特迪瓦嘅，去到互射12碼階段之前咧就換龍門，加時嘅時候咧就換龍門。咁而當日做英雄嗰位門將咧就叫做加巴斯基，咁啊加巴斯基咧咁喺嗰場波16強就做咗呢個撲12碼嘅英雄啦。咁啊然後8強咧佢就做咗正選啦。咁但係嗰場波咧點知做正選咧佢係傷出喎。咁然後4強咧佢又可以攞翻個正選位。咁啊跟住咧4強咧又做呢個12碼嘅贏波英雄啊。所以咧就唔知係咪嗰屆咧就令到可能埃及嘅團隊咧覺得，咦門將位置有時揀多一個半個都可能有幫助噃啊！咁我唔知啲門將嘅訓練啊，佢哋平時操練上面啊點樣去處理啦。咁但係就自此之後咧，上屆同埋就前一屆非洲國家盃咧，埃及都係揀咗4個龍門嘅。咁啊，其實好難考究噶啦，即係當中嗰個原因。咁但係就無論點都好啦，今屆賽事正選嘅門將咧，應該都係艾舒拿維噶啦。咁因為近屆非洲國家盃同埋就18年嘅世界盃咧，佢都係國家隊嘅正選啦。佢就37歲嘅。不過年紀比佢大嘅龍門咧，今屆都仲有一個啊。咁因為今次咧就係揀咗艾蘇利文呢位咧就係38歲嘅龍門，佢就正正咧就係Zamalek啊，即係我身上著呢件波衫嘅球隊啦。Zamalek嘅龍門嚟嘅冠軍隊嘅龍門，咁啊揀埋佢咯嚇。咁但係其實咧就艾蘇利文咧就未代表過國家隊嘅。不過你又叫揀埋佢，可能就貪佢係有啲冠軍命水啊。咁但係我又唔係好明啦。你本身已經有艾舒拿維啦，你揀咁多咁資深嘅龍門做乜鬼咧？唔知道。咁啊，不如就講下後防啦。後防咧就長區球員咧，其實今次大軍名單入邊嘅長區球員咧，得5位係過6尺嘅啫。咁而當中4個球員都係中堅位置，另一個咧就係馬莫殊啦嚇，咁啊即係4個中堅球員同埋就正前鋒嘅馬莫殊。長區球員得佢哋5個係過6尺高嘅啫。咁所以你話中前場如果係真係兩翼傳中啊，或者係踢啲高空波咧，可能就真係唔使預埃及嘅。咁但係講翻後防位置啦。雖然頭先我就話陣式上面可能係有啲搖擺不定啦，咁但係表面睇落咧，今次其實就有4個中堅球員，咁但係實際上咧就有一位防守中場位置嘅球員咧，係喺近期嘅比賽咧轉3後衛嘅時候，轉3中堅陣式嘅時候咧，佢係會褪翻落去中堅位嘅。咁我一陣間咧我就會再介紹下佢啦。咁而幾個中堅球員啦，我就首先想講下咧就係阿迪蒙尼姆啊。阿迪蒙尼姆咧就係今年講緊喺尼斯咧法甲嘅球會尼斯咧。係冇落過場嘅，因為咧佢就係傷咗十字韌帶，咁啊唞咗咧差唔多成有1年嘅時間。咁啊講緊咧係真係幾日前啊，即係而家錄影嘅呢一刻咧，幾日前對住俄羅斯嘅熱身賽啦，同埋就3月份有一場嘅熱身賽啦，加埋先就係踢咗48分鐘嘅啫。對上呢一年淨係踢咗48分鐘，咁點搞啊？點算啊？咁其實佢又唔錯嘅，咁啊即係講緊喺單防能力啊，係有咁嘅質素喺度。咁但係現時國家隊正選中堅嘅位置咧，應該都係拉比亞加埋就耶沙伊巴謙噶啦。咁啊兩位球員咧都係33歲，同埋咧就係巧合地喺球會咧都係合作咗4至5年嘅。咁因為拉比亞喺上季轉會之前咧，佢其實喺艾亞里咧都係拍住耶沙伊巴謙嘅。非洲國家盃年頭嘅非洲國家盃咧，都係佢兩個打正選啦。咁啊，其實佢兩個都係幾好路數，未必話好身材高大，但係位置感啊或者互補嗰方面咧，佢哋兩個係夾得幾好嘅。咁而兩閘位置啦，一左一右簡單啲啦。咁啊，應該左閘咧就係法杜亞，右閘咧就係穆罕默德夏利。咁唔係對波都令到我要投降嘅。上一集你就聽到我講話美國，我話投晒降啦。咁啊呢集咧，埃及咧中後場位置咧，相對嘅主力咧就應該會係清晰啲嘅。咁但係就兩個二閘位置嘅球員咧，都唔係話助攻能力好強啊。咁所以點解有段時間咧，埃及啊、艾亞里啊，咁俾人嘅感覺咧就係好韌嘅一隊波。咁因為後防線咧係幾緊密嘅。
咁但係我都經常會強調住噶啦，研究埃及咧，你一定要參照埋艾亞利嘅情況啊，即係講緊埃及嘅班霸啦。咁但係近屆咧，其實艾亞利喺聯賽成績咧已經係冇咁強勢噶啦，同埋係有啲想轉型啊，有啲想轉型踢多啲進攻足球啊，就唔想成日俾人覺得咧，一講到艾亞利，一講到埃及嘅足球咧，防守反擊咯，防守好穩陣咯，咁啊進攻靠前面嗰啲個別球星嘅個人質素，咁就希望可以憑呢一樣嘢咧就可以贏到波。咁但係其實轉型啦，咁你都要啲時間㗎，咁要啲過渡時期㗎嘛。咁同上一集講嘅美國咧係有少少相似嘅。咁同埋你睇艾亞利咧，其實近屆聯賽成績就唔理想啦。非洲聯賽冠軍杯都係嘅，上一屆4強出局，今屆更加8強出局，仲要2個回合都輸嘅。冇記錯，好似係輸俾特尼西亞嘅艾斯帕蘭斯啊，即係我都有留意下非洲聯賽冠軍杯㗎嘛。咁但係喂，貴為非洲皇家馬德里喎。佢哋喺非洲嚟講，非洲球壇啊，呢啲杯賽賽事絕對係勁過皇家馬德里。近20年贏咗9次非洲聯賽冠軍杯，皇家馬德里近20年贏唔贏到9次歐洲聯賽冠軍杯啊？唔得啊嘛！咁所以點解我話埃及係滑落緊呢？你睇艾亞利近呢2年嘅成績，你就知道噶啦。冇得有時係可以咁樣去直接去做一個比較，因為今次埃及或者近屆埃及其實向來都係好倚重啲艾亞利嘅球員，喺國家隊咧有半隊波咧都係嚟自艾亞利嘅，咁而主力球員咧都有4-5個，咁所以你係一定要攞嚟去做參考嘅。中場中路啦，其實就埃及充斥住係大量都係工兵球員嚟嘅，就唔係話有好多創造能力好強啊，咁啊或者後上能力、入球能力好強嘅中場球員。咁咪又係球會合作行先咯，即係喺球會你夾慣夾熟嘅，咁咪可能你會喺國家隊都係揾你哋打正選咯。咁馬雲、艾迪亞、艾舒奧亞2個咧都係踢緊艾亞利嘅，艾舒奧亞就比較技術型少少啦，咁啊位置就會再前啲嘅。咁佢都係我今集咧重點會介紹嘅球員之一啦。咁啊馬雲、艾迪亞就係防守中場啦嚇。咁而前線啦，其實我諗熟就好熟噶啦，但係就反而我覺得咧，全隊波最難搞嘅位置咧，我覺得就係前線嗰個配搭，咁啊或者前線一啲球員嘅擺位啊。雖然我而家呢一刻咧，我就預計咗埃及係會踢4-2-3-1陣式啦，咁但係就由於沙拿高峰已過噶啦，你再擺佢喺右翼咧，一來佢爆發力冇以前咁強，二來你都會令到後邊嗰個右閘即係穆罕默德下嚟咧有啲辛苦啊，可能會有啲進退失據啊，唔知好唔好上嚟幫你做助攻啊，即係同你去 overlap 冚上嚟，去幫下你手開下路啊，定還是係守住喺後半場咧？咁啊，即係可能沙拿擺喺右翼嘅位置咧，等於利物浦啫嘛，咁利物浦個 case 一樣。咁喺今年利物浦咧，都有時都唔係話淨係挨住喺右手邊啦。咁所以解釋到咧，點解埃及轉3中堅咧？其實某程度上都係好事嚟嘅。咁如果3中堅的話3-5-2咧，沙拿咪就係喺正前鋒位置拍住馬莫殊咯。咁又可以專心專責，淨係負責入波。咁啊射術係永恆噶嘛，速度你就會減慢咗啫。咁但係射術你不嬲，你嗰個埋門觸角係唔會倒退噶嘛。同埋就因為呢隊波咧，前面其實就冇乜正前鋒球員喺度嘅，就算馬莫殊都唔係正前鋒啦，佢係一個副鋒或者係中意周圍走嘅進攻球員啊。咁啊好多前線好多個位都踢得嘅，但係就唔係一個9號位嘅射手，就唔會專責喺前面咧，就同你等波到啊，等供應啊，負責做最後埋門嗰下處理嘅。咁而另一個前鋒球員啦，頭先介紹過嘅阿迪卡連。咁又係一個後生仔啦，國家隊又係一個新人，亦都唔會揾佢擔正噶啦。咁所以都有機會啦，可能喺比賽與比賽之間咧，埃及係會轉翻個3後衛嘅。咁呢個就話聲俾大家知啦。咁啊，到時大家就可以睇埃及嘅比賽咧，就會有一定嘅心理準備。咁但係如果係真係4-2-3-1㗎啦，咁我諗右翼擺翻沙拿啦。咁而左翼其實都係埃及嘅名將嚟嘅，查斯古特。咁啊，查斯古特就踢過維拉啦嚇，咁啊本身都係艾亞利嘅青訓。咁而今年年頭咧，其實佢就重返母會啊，咁啊喺上年年頭啊，應該話上年年頭咧就重返艾亞利噶啦。咁啊，今季各項賽事咧入咗18球，職業生涯咧單季嘅新高啊。其實查斯古特又唔係話年紀好大嘅啫，咁啊31歲，咁但係你話都係而家喺邊度位置咧？速度就不復當年噶啦，咁但係勝在希望佢喺中前場咧啲比波啊、啲傳送啊好過啱啱出道初期嘅時候啦。咁除咗呢啲球星之外咧，有啲球員我覺得就係可能球隊潛在嘅秘密武器嚟嘅。咁我就唔係講話一啲常規入選嘅球員啦，即係唔係講緊薛數啊，
咁啊，薛素咧就係一位30歲嘅翼鋒球員。咁如果你係有留意下近期嘅非洲國家杯咧，薛素咧都經常會係有份入替嘅，咁啊又或者有時都會打正選嘅。咁就唔係想講薛素，咁啊，但係就想講下另一個都係叫做阿薛，呢個就係薛高。莫斯達法薛高啊，咁啊莫斯達法薛高咧，其實幾日前對住俄羅斯一場熱身賽咧，贏1-0嗰場波，就係佢人生第一次為國家隊上陣，亦都係嗰場波咧係一戰定江山嘅。咁我睇翻精華片段咧，嗰個入波咧就係莫斯達法薛高咧就接應右手邊嘅傳中咧，跟住後上衝頂頭錘搞掂嘅，都幾有功架㗎，即係搶點嗰下騰空嗰下咧都頂得相當之唔錯。咁我又係嗰句啦，有時你唔使理佢係乜水，唔使知佢係邊個。最緊要係有球運，最緊要係有信心。咁你有齊晒呢兩樣嘢咧，可能運氣就隨之而嚟㗎啦。咁其實莫斯達法薛高都唔係國家隊新人嚟㗎，挨近30歲，咁啊突然間入選，咁佢踢緊咧就係國內聯賽球會啦嚇，咁可能喺國內聯賽有好嘅表現。咁我鬼識佢係邊個咩？咁但係起碼呢啲球員咧就係真係有機會，就係對手都唔知道佢係邊個，都唔知道佢姓甚名誰。咁但係啦，既然球會已經話第一場踢熱身賽，第一場踢國家隊比賽就已經有波入。唔錯喎，有冇機會國家隊都可以做下奇兵咧？咁啊，主要就另外仲有一位球員咧，另一位秘密武器，轉頭再講啊。呢個球員咧都唔講得笑嘅。咁但係入波啦，除咗沙拿之外，當然都係要睇下馬莫殊啦。咁啊，前線其實靠佢數戶啦。上屆非洲國家杯咧，佢都入咗2球嘅。咁啊，埃及咧其實3場分組賽咧就2場波喺西雅圖踢，一場咧就喺溫哥華踢，兩個城市都好接近嘅。咁啊，應該就唔係話需要有太多嘅舟車勞頓嘅痛苦啦。咁啊，同組對手咧都唔係強得去邊嘅啫。咁你又遇上唔係最巔峰時期嘅比利時，你又有同組有受到戰事影響，有好多內憂外患啊，又年紀老化嘅伊朗。咁啊，仲有就係實力都唔方強得去邊嘅新西蘭。咁啊，第一場波咧對住比利時，其實攞分嘅機會都有嘅。咁因為始終有啲強隊咧，可能第一場波咧就會比較慢熱啲啦，冇咁快入局啦。咁啊，大家試探性質。打和我覺得都唔出奇，咁啊同埋埃及亦都有咁嘅防守嘅底蘊喺度，合作性亦都係唔錯嘅。咁無論你話對比利時嚟講，定係對於埃及嚟講，第一輪分組賽，就算你話大家各得1分咧，都冇所謂。最緊要就係第2同埋第3輪對住同組比較弱嘅球隊咧，咁如果你係贏晒的話，一樣出到線㗎。就算你話1勝1和，一樣都係出到線嘅。咁呢一組次名出線嘅球隊咧，其實就係對住DOC組啊 D for DOC組咁啊，即係有美國、巴拉圭、土耳其同埋澳洲。大家琴日有聽我講美國嗰一集咧，都知道呢一組咧，其實就大家實力都唔係話好突出噶啦。所以就算我點樣講到埃及咧，係噶啦，跌緊鑊噶啦，係不及早幾年噶啦。咁但係有時喺大賽決賽周有啲形勢之助啊嘛，有啲籤運可以幫到手噶嘛。呢一組咧，其實即係或者講緊埃及咧，今屆賽事你話去到16強嘅關口咧，我都唔會覺得意外。咁但係成績還成績，退步還退步，佢哋係退步呢一個係鐵一般嘅事實。咁你入嚟聽我分析，咁我就係有責任同翻大家講翻每一隊波佢哋現時嘅現況係點噶嘛。咁但係題外話，埃及最好就唔好互射12碼啦，即係講緊淘汰賽啊。因為近年咧埃及喺互射12碼記錄咧都幾差嘅。近4次互射12碼咧，全部輸晒。咁有3次咧就係非洲國家杯，咁啊包括埋22年嗰屆咧，去到決賽咧就射輸咗俾塞內加爾嘅。咁但係入到淘汰賽啊，到時法定時間加時啊，唔使輸先再講啦。以埃及嘅能力，今屆賽事即係我講話16強嘅目標咧，都係好可能係樂觀咗噶啦。分組賽。咁譬如之前我講新西蘭啊，喺呢一組新西蘭啊，咁或者大賽經驗都算係豐富嘅伊朗咧，咁你話可以騎住埃及可以攞到呢一組嘅次名啊，咁其實又係唔出奇。呢一組咧就表面睇落比利時就可能一枝獨秀啲啦，咁但係其實埃及、新西蘭、伊朗，即係牌面上埃及啊可能會係比新西蘭同埋伊朗強啲，咁但係其實又唔係話真係次名嘅一啲好穩陣嘅球隊啦嚇，所以呢一組咧其實形勢都係幾微妙。咸迪法菲呢啲球員就完全唔出名噶啦，31歲又唔係後生仔啦，又未踢過歐洲聯賽啦，國家都係成日都會揀到佢，咁但係由於踢法唔起眼咧，好多時大家都會遺忘咗佢嘅，咁但係戰術角度咧佢就非常之重要啊。
好似頭先嗰張圖，如果踢4-2-3-1陣式的話咧，就會喺防中位置拍住馬雲艾迪亞，咁啊做下啲防守嘅工作啊，做下啲駁腳嘅工作啦。咁如果係轉陣踢3中堅的話咧，一 pair 中堅就會擘開，跟住咧咸迪發飛就會褪翻後一格，形成翻個3後衛嘅體系嘅。咁佢就多數都係中堅嘅角色啊。咁但係更加吸引到我咧，就係佢而家效力緊嘅球會，佢就踢緊卡塔爾嘅艾華卡拉嘅。咁啊，上屆世界盃咧，小弟都有去卡塔爾嘅現場咧，做下採訪啊，做下報道啊，感受下世界盃氣氛啦。咁而我當時獲分配嘅球迷村咧，就係正正坐落喺艾華卡拉。咁艾華卡拉其實就係喺首都多哈大概東南面啦，一個人口唔算好多嘅小城市或者小鎮嚟嘅。咁但係都好荒蕪嘅。不過咧，就兩個地方咧都有地鐵咧，就係接駁得到啦。咁你可以當佢係。如果香港嚟計咧，就你可以當佢係南港島線嘅終點站啦，即係鴨脷洲啊嘛，定係海怡半島啊？好似海怡半島啊，咁你可以當佢係海怡半島啦，定係利安啊？我都唔記得咗啦。咁啊，總之咧就冇乜嘢睇嘅。仲有喺球場咧，去到嗰個地鐵站咧，其實你係相距要大概半個鐘至7個字。沿路咧就好荒蕪嘅，又冇乜建築物，咁啊有啲沙地咁樣。就完全冇嘢睇嘅，所以你去旅行嘅話咧，千祈唔好去艾華卡拉啊！真係包保你後悔一世。咁啊好啊，幾好啊，唔錯啊！聽我講波得嚟咧，又可以咧接收到一啲相關嘅旅遊資訊啊！頭先我就話埃及中場中咧就好多啲工兵型球員啦，大多數都係守優於攻噶啦，做下攔截啊，做下防務啊，喺中間咧就搏下腳咁樣嘅啫。稍為有創造力啲嘅咧，就已經要數到艾舒奧亞啦。咁但係艾舒奧亞咧，我睇佢之前喺譬如世冠杯啊、非洲聯賽冠軍杯咧，咁因為艾亞利多數有好成績啦喺聯賽，咁而喺呢啲杯賽場合咧，經常都會見到佢哋嘅。咁但係我又唔係好覺得艾舒奧亞係一啲好突出嘅10號位球員啊。咁同埋就由於喺球會啊或者國家隊咧，有時就低位防守，咁啊防線咧就褪到好後。艾舒奧亞咧有翻咁上下防守能力，咁佢自己咧又相應咧又墮翻深啲咧去幫波嘅。咁情況就等於奧迪加特啦，咁即係奧迪加特就有翻咁上下防守能力，有咁嘅意識啊嘛。咁所以就喺中後場咧，經常都會見到佢身影嘅。艾舒奧亞就有少少類似，咁但係雖然你話國家隊入波數字就唔係話好多啫，但係睇翻球會咧。上年1月到2月份啊，聯賽曾經試過1個月入邊咧係入到9球嘅。咁啊，今屆賽事咁中前場雖然你話去做波啊，去創造嘅工作咧就有沙拿喺度啦，有馬莫殊喺度，靠晒佢哋兩個搞晒啦。咁但係都要下其他，要靠其他有啲綠葉球員，可唔可以分擔下啲老大哥嘅重擔㗎？會唔會艾舒奧亞就係喺功能上面比較接近嘅球員咧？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奧維多啦，即係講緊西甲排包尾有辛迪卡蘇拿效力緊嗰隊啊。咁啊，今年我自己正式統計啦，咁因為每個月我都會計住自己睇過邊啲比賽嘅。我自己正式統計咧，今年西甲睇得比較多嘅球隊咧，其實其中一隊就係奧維多啊。咁我都好熟悉佢哋踢法嘅。你話兩翼側擊嘅侵略性啊，喺組織上面咧，其實佢哋係有板有眼嘅。咁但係防守太差啦，所以咧就令到佢哋咧今年咧要降班。咁但係你話陣中一啲邊路球員咧，有幾個係幾搶鏡，其中一個咧就係希森夏辛啦。咁希森夏辛咧，其實佢就入籍球員嚟嘅，法國出世，咁啊雙親咧就係埃及同埋就特尼西亞人。咁但係國家隊嚟講咧，佢就之前喺3月份咧已經係轉咗籍噶啦，咁就會係代表埃及。佢就唔係西甲嘅新人啊，咁啊之前咧大概喺2-3年前咧都踢過維拉利爾啦，就踢過一段短時間，就有2場嘅後備落場嘅紀錄。咁但係就梗係唔會話有太多好令到大家好深刻嘅印象啦。咁但係今年咧，其實喺奧維多咧38場聯賽入邊20次正選17次後備，咁但係就好多時都踢唔足嘅。咁因為希森夏辛咧，佢雖然你話單打獨鬥嘅能力強，個人能力強，但係團隊嘅配合嘅意識咧係比較薄弱嘅。咁所以唔知呢樣嘢咧係咪就係令到教練咧去到下半場咧就覺得係時候要抽起佢啦，咁踢得唔順啊嘛。咁但係個人質素咧盤扭能力佢係有嘅。你可以當佢係沙拿咁樣看待，因為佢就正正就係翼足左腳仔打右邊嘅翼鋒球員。咁如果出希森夏辛的話，有機會咧沙拿可以推返上去正前鋒位置啊、副鋒位置啊都可以嘅。咁但係希森夏辛就國家隊係新人啦，咁你話套落去國家隊嘅體系啊、戰術啊各方面咧，呢一刻咧希森夏辛都係一個後備角色嚟嘅啫。咁但係會唔會可以出到嚟？有時有啲神來之筆俾大家見到咧？